早晨啦，我係嘉嘉，今日咧帶住我哋嘅團友咧去到我哋嘅江門，咁我哋睇下呢兩日咧有咩好玩嘅先。我哋而家嚟到嘅咧係我哋江門嘅紫花風鈴木啊！一日到呢度咧就好似日到咗我哋嘅粉色童話王國啊！呢度咧花咧開得非常之靚啊，隨手一拍咧都靚爆鏡嘅。依家嚟到嘅係我哋嘅山頂啊，咁帶大家睇下我哋全景咧係點樣嘅先。樂美生態園係一家以紫花風鈴作為觀賞性植物嘅主題生態園，佔地面積40萬平方米，其中已開放13萬平方米，種植約6000株紫花風鈴木。呢度非常之多人啊！我哋睇下仲有咩打卡點先。紫花風鈴木原產南美洲，分布墨西哥、阿根廷、巴西等，現作為觀賞樹木喺我國南方城市開始引入種植。紫花風鈴嘅花語為創造力、吉祥、祝福。相傳喺民國時期一位阿根廷嘅教徒到台灣嘅中台禪寺結緣時送咗俾寺院一啲紫花風鈴嘅種子，寓意帶俾人們吉祥與祝福。後嚟被命名為吉祥金剛之子。早晨啦，我哋今日嚟到嘅係我哋嘅陳皮村啊！呢個位於我哋嘅江門新會啊！呢個就係我哋陳皮之鄉啦。俗話我講下，一兩陳皮一兩斤，百年陳皮菜黃金啊！我哋而家嚟睇睇我哋新會嘅陳皮。呢度成條街都係賣陳皮嘅，我哋可以喺呢度了解到陳皮嘅唔同年份啦、核心產地啦，同埋以及各種產品嘅。咁你哋有冇試過我哋嘅陳皮龜苓膏、陳皮雪糕呢？呢度仲可以睇到我哋當地百姓晾晒陳皮嘅一個場面啊！而家嚟到咗我哋嘅房間啦，咁我哋睇下我哋房間嘅話點樣先？呢個就係我哋嘅房間啦。洗手間嘅話係乾濕分離嘅，呢度仲有雪櫃、礦泉水茶包。呢個係我哋1.8米嘅大床房，都幾軟熟嘅。同埋我哋房間係智能語音控制嘅。你好，管家。有什麼可以幫到你？呢啲就係我哋呢兩日食嘅特色圍餐啦。咁今日就介紹到呢度先，下期再見，拜拜。